以串流音樂播放器打穩基礎，近2年再以 M 系列正式進軍高階音響領域。Matrix Audio 呢個品牌咧，絕對係近年全速崛起嘅一個品牌嚟嘅。而今次我哋同大家實試嘅咧，就係咧佢哋 M 系列嘅全新成員 All-in-One 合併式擴音機產品 MD1P 究竟可以點玩？實際出嚟嘅聲係點呢？即刻去片！大家好，我係偉，歡迎嚟到 ViewSound.com。咁喺正式開箱之前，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最新影音資訊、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哋 ViewSound.com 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同 like 我哋 Facebook， 有最新嘅影音資訊會呢 show 咧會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因為呢3部曲令到呢條片推送俾更多人睇。唔該晒大家先。好啦，今日咧同大家試玩咧就係 Matrix Audio 啦，佢哋最新嘅產品啦。咁因為咧 Matrix Audio 之前咧，我哋就喺 AV Show 同佢做過訪問啦，亦都知道咧佢哋 M Series 究竟今年嘅鋪排會係點。咁今日試嘅咧就係咧佢哋旗下第一部咧合併式嘅擴音機，就係呢個咧 MD1P 啦。好啦，你就可以見到啦 MD1P 啦。黑色嘅機身嚟嘅，重量咧已經係 7.6 kg 噶啦。咁咧其實就一部合併式嘅擴音機，亦都有埋串流嘅功能噶啦。好，咁先講下配件先啦。咁咧就係呢一度啦。首先咧就會有個金屬做嘅遙控器嚟嘅。Matrix Audio 好自豪嘅一個製作嘅工藝啦，你可以喺呢個遙控器都感受到啊。因為呢度咧其實係攞咗落去嘅，佢個 Matrix Audio 嘅品牌標誌。咁然後側邊咧亦都有啲紋理啦。揸喺手上邊咧，其實個質感咧係非常之好。咁遙控器上邊啦，最主要都可以係直接轉到佢嘅 source 啦，同埋啲播放暫停啊、大細聲啊、output 嘅轉換啊，咁都喺呢度做到晒。咁之後咧，亦都會有佢嘅保用證啦、使用嘅說明啦，有 Audiorounder 嘅一個3個月嘅試用啦，亦都有個咧2個月嘅 Roon 嘅試用嘅。咁同埋咧有2張 Matrix Audio 嘅貼紙啦。咁另外啦，香港咧就會跟一條英式3腳嘅 IEC 電源線啦，亦都咧有對手套咧俾你開箱嗰時候用㗎。咁我哋就用咗佢啦。好，咁之後咧，而家我呢一個咧就用咗一個絨袋啦，包住咗咧就係佢哋嘅 MD1P 啦。拆開佢睇下啦。哇，其實個做工真係，我覺得再有嘅進步啊！咁同埋今次嘅黑色咧，我自己覺得非常之靚仔啊！你可以見到啦，呢個 MD1P 咧前邊就繼續會有一個好大嘅觸控屏幕，亦都有個電源嘅開關嘅。咁底呢個位啦就係4隻嘅機腳啦，同埋可以裝 SSD 嘅位置啦。好啦，咁啊之後咧睇下機背啦 ，IEC 嘅電源插啦。咁之後咧有 AB 2組嘅喇叭接柱嘅焦插啊、夾線啊嗰啲全部用到啦。咁 AB 組獨立行嘅時候咧，個阻抗就係2至16ohms嘅。咁如果 A 加 B 組一齊行嘅時候咧，就會係4至16ohms嘅。好啦，咁之後咧，輸入端子上邊啦就有風佬嘅 input 啦，連埋接地噶啦，咁可以播黑膠唱本用啦。之後咧就係 RCA 嘅單端模擬啦，同埋 XLR balance 嘅模擬輸入啦。咁亦都咧會有 PO 嘅輸出，令到呢部機咧可以做到一個咧純前級嘅功能嘅，同埋咧有2組嘅 subwoofer out 好，咁之後數碼嘅輸入端子上邊咧有2組同軸、2組光纖，一個 HDMI ARC， 一個 Type B 嘅 USB 啦，咁可以播電腦啦。咁同埋咧有個大頭嘅 USB。俾你播 hard disk 或者 USB 手指播歌嘅，咁亦都有個 LAN port 啦，同埋 trigger 有 in out 嘅，咁當然就繼續喺中國嘅西安去生產啦。好，咁都着一着個 mon 俾大家睇下先啊。好啦，咁啊原廠會有張貼紙保護住個 mon 啦，亦都繼續咧用翻 Matrix Audio 呢個 MA Player 嘅 OS 嘅，即係佢哋自家嘅一個串流音樂播放軟件啦。咁而家咧就搣咗個 mon 貼佢啦。喺推出串流音樂播放器 MS1、串流解碼前級 MS1P 同埋前後級擴音機 MP1 同埋 MA1 之後咧 ，Matrix Audio 今年喺慕尼黑音響展咧就再為呢一個旗艦嘅 M Series 推出咧全新嘅作品，就係咧今次嘅主角 MD1 同埋 MD1P 啦，亦都係近年啦音響界咧大受歡迎嘅產品類型 All-in-One 一體化串流合併式擴音機。MD1 啦同埋 MD1P 分別會內置啦150W同埋300W 乘2輸出功率嘅 D 類擴音線路，亦都延續住啦呢個品牌串流產品嘅優點，搭載自家 MA Player 串流播放系統同埋支援呢個 MA Remote App 啊，可以直接啦串流播放 UPnP Server 嘅歌曲，或者啦直接登入使用各式各樣嘅串流音樂平台，亦都拎咗啦 Room Ready、Audiorounder、Tidal Connect、Spotify Connect 等等嘅認證。
以至咧連接 CD-ROM RIP 呢個 CD 啦，加裝 SSD 充當呢個音樂伺服器咧 ，MD-1 系列一樣可以做得到啊。而內部用料方面 ，MD-1 系列啦就將會採用咧 AKM AK4493 SEQ 嘅解碼晶片，最高支援咧32bit 768kHz PCM 同埋 DSD 512嘅解碼，仲會擁有咧高達120dB 嘅信噪比，同埋咧0.0002% 嘅超低總排波失真，仲會採用咧雙飛秒主時鐘架構，分別處理44.1同埋48，以至咧各自倍數嘅信號。然後交由咧 FPGA 晶片啦做呢個分頻同埋時機誤差消除，令到佢嘅信號 jitter 啦可以大幅咁樣降低。而去到前級部分啦 ，Matrix Audio 咧就會採用咧256級數碼化模擬前級系統，可以做啦-80至到12dB 嘅音量調節，每級咧就會係0.5dB，仲會提供埋咧12級聲道偏移補償功能，可以因應使用環境啦去做適量嘅微調。咁然後去到 MA Remote 嗰度啦，你就入咗去啦。咁其實咧就會即刻會揾到你本身連接咗同一個網絡嘅 Matrix Audio 嘅產品，包括 MD1P 啦。咁然後咧你都即刻可以登入翻你自己嘅 Music Server 啦，又或者咧一啲串流音樂嘅平台 Tidal Cobus 啊。咁之後咧就可以直接喺 Matrix Audio 呢一個 App 裏邊揀歌，然後就喺翻你部機度播放噶啦。咁而喺設置上邊咧，你都可以見到呢一部機嘅一啲相關嘅資訊啦，佢嘅功能嘅設定啦，即係啱啱有啲可能個 mon 嘅光度啊，你都可以喺個 app 度做啦。然後咧音頻呢個設定咧就係 Speaker A/B 同埋啱啱 Speaker A 加 B 啦 ，A 係咩音量 ，B 係咩音量啦，你可以揀啦。咁然後咧喺 spec 嗰度提及嘅左右聲道平衡啦，咁就可以喺呢度做設定啦。咁如果你啦有用呢一部機連接 subwoofer 啦，亦都喺呢度剔翻低頻輸出呢個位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做一啲比較細緻嘅設定咧，就需要喺 MA Remote 呢個 app 度做噶啦。咁今次測試咧，主要咧用佢嚟驅動呢個 Perlison R4B 啦，同埋咧 B&W 705S3 兩對書架喇叭。咁作為一部 Class D 嘅 M 咧，我諗唔少人咧都唔會擔心佢咧其實會唔夠力噶啦。特別係咧 MD1P 咧喺輸出上邊係比起咧基本版嘅 MD1 高咗1倍嘅。咁所以面對呢兩對書架喇叭，設定到啦60至70% 輸出咧，其實已經好夠聲噶啦。日前問你的話，目前未答到嗎？需心知嗎？如果很喜歡，也可以吞吞吐；如果不喜歡，依然會在 Sunday 出色你最愛吃的食物，依然會在 Monday 吃的 Monday。水炒起身，這煲不夠暈，有地震，日日會習慣。全部腦火都衝擊我破，如不揀我還需揀我。My feet don't look like they're my own. I try and find singing the same lines all over again. No matter how. 而且佢出嚟啦，背景亦都夠寧靜，唔會聽到啦有乜嘢嘅底噪，成個音場嘅結像嘅空間感咧，亦都非常之適中，由橫向啦以至垂直嘅空間啊都有唔錯嘅表現。音效嘅定位啊、細節嘅分析力咧，亦都係一個咧好有水準嘅效果啊！線條圓潤得嚟，唔會有生硬無燥。以 D 類擴音機嚟講啦，佢出嚟嘅聲咧，絕對係幾有驚喜，有唔錯嘅規模感，低音出嚟咧亦都鬆容爽快，驅動力足夠之餘啦，亦都唔係一味咧盲目咁樣大力咁樣去推嘅，而係咧可以感受到啦，佢控制得住喇叭嘅單元，控制得住啦成個場面嘅體驗嚟嘅。
而且佢嘅調聲咧，亦都係一貫啦 Matrix Audio 產品嘅取向，唔會有咧太明顯嘅偏頗，有一話一，唔會影響到啦。喺夾唔同喇叭嗰陣咧，佢哋呢啲喇叭各自嘅風格同埋聲底，令到呢一個擴音機啦，我覺得咧係幾易夾嘅。而如果咧你覺得原本個聲音太過直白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喺6種濾波裏邊咧揀下聽下，個中嘅分別啦，其實係明顯嘅，亦都係咧佢可以換味嘅地方。I can breathe again. Finally, I can see I've got you in the glory. Way down, way down, way down deep. You've got me way down. Finally, I can breathe again. Finally, I can see I've got you in the glory. Way down, way down, way down deep. You've got me way down. Finally, I can breathe again. Finally, I can see you in the glory. Way down, way down, way down deep. You've got me way down. Finally, I can breathe again. Finally, I can see I've got you in the glory. Way down, way down, way down deep. You've got me way down. Finally, I can breathe again. Finally, I can see I've got you in the glory.咁之後咧，我亦都試過咧用 A+B 嘅喇叭嘅方式咧，去 by wire 咁樣去驅動咧 B&W 705S3做一個比較啊。咁我覺得啦，佢兩對喇叭接觸 A+B 同步輸出呢個功能咧，除咗一次過駁晒兩對喇叭玩即時轉換之外咧，行 by wire 咁樣去驅動喇叭喺低音嘅衝擊力同埋能量感上邊啦，都有幾明顯嘅提升。人聲咧亦都咧更加之鬆容開揚而富有感染力，就連高音上邊咧，你都會聽到咧多咗一份通透同埋鮮明。所以如果你只有一對喇叭，而呢一對喇叭咧又可以行 by wire 咁樣嘅話咧，我就建議你啦，一定咧咁要用 MD1P 嘅 A+B 輸出啦。I can't forget tomorrow when I think of all my can't live living is without you. No, I can't forget tomorrow when I think of all my can't live living is without you. 咁之後啦，講下呢一部 MD1P 我自己覺得可以少少挑剔嘅地方啦。咁成個外觀上邊咧，的確咧同之前成個 M 系列啦，可以話一脈相承，完全係繼續呢一個設計嘅語言嘅。咁但係咧，佢作為一部擴音機嚟講，我始終覺得咧佢需要有一個咧訊源嘅轉換同埋音量嘅調校嘅實體鍵咧，我就會覺得會喺使用上面啦更加之易上手啊。特別係咧，有時會走埋部機度做完一啲 set up 之後，如果想做呢個微調，例如駁完喇叭 A+B 或者 AB 嘅時候，你可以即時有個音量旋鈕俾你去揀，而唔係咧要 touch 咗個 screen 然後再去調校音量咧，我就會覺得更加之方便。呢一個位咧，我覺得係未來 Matrix Audio 如果真係想咧突破自己淨係做 streaming 產品，進入一個音響品牌嘅話咧，可能喺咧產品成個設計，特別係使用體驗上邊要多加留意嘅地方啦。
咁另外咧，同之前嘅其他型號一樣啦 ，Matrix Audio 自己嗰個 UI 咧係仍然喺中文字上邊啦，即使你揀咗係正體中文都好，佢仲有一啲簡體字咧係會係出現喺呢個 display 上邊嘅。呢個位咧我都覺得係可以花多少少心機啦去照顧啦，例如香港或者台灣等等咧用緊正體中文嘅朋友啊，咁唔知廠方會唔會喺呢一個位咧再落多啲心機照顧到啦唔同語言嘅玩家啦。好啦，咁今日咧呢一個 Matrix Audio 最新推出嘅 MD1P 呢一部啦，既有串流功能又有擴音機功能嘅 All-in-One 嘅產品嘅 review 咧，就大上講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未訂閱 channel 都撳訂閱，咁一訂閱之後咧，撳埋右邊個鐘仔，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咁近期咧，我哋做咗唔同嘅影音同埋音響產品嘅 review， 唔知呢條片咧又啱唔啱你心水咧？啱心水就記得撳埋入去睇埋佢啦。咁今日咧就大上講到呢一度，下條片再見，拜拜。